Hello Hello，今日我要拋書包。Hello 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 SBS 特別廣播服務電台廣東話節目嘅諸事直播室環節啦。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細聰。咁喺呢一排我諗大家都好少聽到我把聲啦嚇，因為咧呢排就係忙於讀書啊。咁喺呢一個嘅大學嘅時候咧，最忙咧通常都係第二個 Sem 嘅 Final 嘅考試啦。咁因為你喺個 Sem 嘅中間嗰陣時候咧，就要開始準備讀書啊。咁跟住就一路籌備就係籌備最後嗰個考試。咁總共咧都搞咗成7個星期嘅。咁喺呢7個星期裏邊咧，因為今年係我讀爆科嘅關係啦嚇，咁所以咧就係要差唔多每日咧都讀到成10點幾、11點幾嘅，咁所以咧就好多謝SBS 嘅其他主持咧，就係幫我頂咗好多時間啦。咁所以喺呢一個整個12月，當佢哋大家放緊假嘅時候咧，我都係會頂咗佢哋嘅。咁所以呢一個喺呢個12月裏邊咧，大家咧就係會聽我把聲多㗎啦。咁雖然咧我哋係啱啱過咗聖誕節啦，而且係好快踏入呢一個2009年，有好多人咧都對呢一個2009年咧就唔係有一個好大嘅盼望喎。咁當然都係因為呢一個經濟嘅問題啦。咁但係今個禮拜咧我就主要唔會講經濟，咁但係咧就係講下一啲有關法律嘅問題嘅。咁點解講法律咧？咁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我就啱啱就考完晒咁多個試。咁大家如果係讀緊書嘅都知道，喺考完試嗰陣時候咧，啲嘢咧就會好快唔記得晒㗎。咁防止呢一件事發生咧，我今晚咧就諗住將我而家仍然係記得嘅嘢咧就講出嚟，咁亦都希望咧就係有少少嘅趣味性嘅。咁呢一件事我諗咧大家都係好應該知道嘅，因為係同消費者嘅利益有關係嘅。咁大家如果係有留意新聞嘅咧，都會聽講過一個雷曼兄弟嘅執笠嘅。咁呢一個雷曼兄弟咧係一間美國嘅非常之大嘅銀行嚟嘅，係有158年嘅歷史。咁喺呢個嘅金融海嘯裏邊咧，就係差唔多係第一個咧就係係冧咗嘅。咁跟住咧亦都係跟住有幾間其他嘅銀行咧都係跟住佢而冧。咁呢一件事咧就造成非常大嘅恐慌啦，尤其是咧喺香港啦。咁點解香港特別有問題呢？就因為話說啊，原來香港咧係有好多人啊就買咗呢一個嘅雷曼兄弟嘅債券。咁有消息指咧就係呢一個數目啊係達到成13億咁多嘅喎。咁因為我對 finance 嘅學識淺啦嚇，咁我就唔可以俾太多資料你有關呢一個債券其實係點啦，因為好多人都話咧其實呢一個債券係非常之複雜嘅。咁但係大概係點咧？就係因為喺香港咧嘅息咧就非常之低嘅息水咧，就係如果你將啲錢擺入銀行咧，你係會 expect 咧攞到大概1%嘅利息嘅。咁但係相反地咧，如果你買呢一個雷曼兄弟嘅債券咧，你就會得到5至7%嘅利息喎。咁好多人見到咧就話：哇，有一啲咁筍嘅嘢啊，非常之好啦！等一陣咁，但係有5至7利息咁多喎，會唔會風險好高呢？咁當時嘅諗法咧就係唔會嘅。點解呢？因為有雷曼兄弟呢一間大銀行咧，就係 guarantee 咗，就係保證咗呢一啲嘅債券咧，就係一定會俾息，同埋係一定嗰嚿錢咧係最後還翻俾你嘅，可以。咁所以有好多人咧見到有啲咁筍嘢喎，咁啊即刻攞去反應啦。咁但係細估唔到就喺今年呢一個雷曼兄弟咧就忽然間平棚冇咗。咁死啦！之後個揸住咁多債券點算呢？因為嗰啲債券咧就變成一張爛紙咁樣啦。咁身為受影響嘅市民啊，第一件事做咩呢？咁啊當然係發癲啦。咁所以呢一件事咧都觸動到香港好多嘅政客同埋好多嘅團體咧，就係想幫助呢啲所謂嘅受騙嘅苦主嘅。咁但係欺騙成分係在何處呢？咁就話說件事係咁嘅，因為有好多人點解會買呢一啲嘅債券嘅呢？就因為佢哋去咗銀行，本身佢係諗住存錢嘅啫，係諗住擺低嗱呢度有100蚊咁樣，最後就想存入我個戶口嗰度。咁但係呢，可能佢哋存嗰陣時候呢，個櫃員姐姐呢就咁講啦，佢就話：咦，你想存錢啊？但係你存錢呢得1%先啫喎。如果你係買債券呢，你就可能會得到5至7利息咁高喎。咁跟住存錢嗰個就話啦：我本身咧都唔係想話買債券，我想存錢啫。咁跟住櫃員姐姐咧就話啦：其實呢一個咧唔高風險㗎，因為咧如果你買咗呢一個債券嘅時候咧，就係有一間大銀行保證你㗎，所以冇事㗎。
哦咁啊，又唔知出嚟識有人有人可以保證咁幾好啊！我如果擺錢入去銀行咁都係銀行保證嘅啫，咁都係一樣啫。好啦，咁我就買債券啦。咁呢一個苦主咧就買咗債券，咁跟住今日咧佢就剩翻1毫子都冇啦。咁我哋表面睇呢一件事咧，就可能覺得哇有少少唔公平喎。咁但係如果喺澳洲一個咁注重保護消費者嘅地方，呢一個人唔知會唔會得到法例嘅保護呢？咁喺澳洲咧就有一條法例嘅，呢一條法例咧就叫1974年嘅貿易實務法案 Trade Practices Act。咁佢咧就係管理公司商業嘅行為嘅一項非常之重要嘅法例嚟嘅。咁喺裏邊嘅第52章咧就係講述 misleading and deceptive conduct or conduct that is likely to mislead or deceive， 就係話禁止含有誤導性或欺騙成分嘅行為，或者有可能導致他人被誤導或被欺騙嘅行為。咁聽起上嚟好複雜啊，咁但係其實係好簡單嘅。簡單啲嚟講呢，就係如果你係被欺騙嘅，或者有一啲嘅行動係會引致你被欺騙嘅，呢一樣嘢呢，就係犯法噶啦。咁例如啊，好多時候喺澳洲啦，我哋會聽到呢一個嘅講法嘅就係 cut the price in half。咁就係呢，如果係直譯呢，就係話將呢一個價錢呢就剪成一半，意思呢就係將個價錢減成一半咁樣啦。咁好啦，如果有一日咧就喺報紙裏邊登一個廣告，咁呢個廣告咧就係話 For $500 I can guarantee to cut your bill in half。廣東話係咩咧？就即係話如果你俾500蚊我就可以保證到我可以將你嘅任何嘅單咧就係剪成一半、減成一半咁解嘅。咁跟住可能你睇到呢一個廣告，見到哇好着數喎，可以將我嘅單咧減成一半喎，咁跟住就即刻寄咗500蚊俾我啦。咁跟住咧你就落答啦。點解落答咧？因為我之後咧就寄翻一把鉸剪俾你，將呢一張單咧就係剪成一半。嗱，咁如果照常理嚟講咧，照計我係冇講大話噶，因為你用把鉸剪真係可以將你嘅單咧係可以剪成一半啊嘛，係咪？咁但係文法上嚟講咧，你 get 到嘅意思咧，其實就唔係我所講嘅意思喎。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所講嘅說話咧，或者我喺報紙所登嘅說話咧，呢一個說話咧係有誤導性，我誤導你嚟到諗咗另外一啲嘢。所以咧，第52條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亦都係非常之可以幫助到消費者嘅。簡單啲嚟講，總之有啲咩任何受騙嘅情況咧，都係可以喺52條裏邊咧就係控告呢一啲嘅犯罪嘅人嘅。甚至啊，如果一個人係唔講嘢咧，都係可以構成含有誤導性或者欺騙成分嘅行為嘅。即係例如啊，如果你去睇樓咁樣嘢，就問個經紀啊，呢一間咧係咪空宅嚟㗎？咁樣個經紀就話哇，你睇呢個廚房幾大嗱？呢一個咧都係有欺騙成分嘅。咁大家大概明白咗呢一個法例係點咧，就可以睇下呢一個 case study 啦。咁呢一件事咧就係發生喺2002年嘅。咁就話說當時咧有一個人咧就成日飛嚟飛去嘅喎，咁咧佢就睇中咗咧呢一張嘅信用卡啦。咁因為呢一張信用卡咧就係可以俾到機會佢啊，如果係搭某一間嘅美國航空公司嘅時候咧，就係可以升級到去呢一個商務客位嘅。咁當然要儲夠分嘅時候先至可以咁做啦。咁佢參加呢一個嘅計劃嘅唯一理由咧，就係為咗嗰一啲分嘅啫。咁而且啊，要出呢一張卡咧，係要通過一間銀行嘅。咁好啦，咁佢就滿心歡喜咁簽呢一張卡啦。咁但係佢簽呢張卡嘅時候啊，sell 呢一張卡俾佢嗰個姐姐咧，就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唔記得同佢講，就係話原來呢一個嘅好處啊，可以 upgrade 個座位嘅呢一個好處咧，原來咧唔係美國嘅航空公司咧直接俾佢嘅，係美國航空公司通過安捷航空公司俾佢嘅。咁大家都知道啊，安捷航空公司咧就喺幾年之後咧就係執咗笠啦。咁喺執笠嘅時候啊，佢嗰啲分咧就全部冇晒，而且美國嗰間航空公司咧亦都唔肯接受佢啲分添。咁所以呢一件事咧就上到法庭拗啦。咁上到法庭拗嗰陣時候咧，最後嘅結果咧就唔係判到勝訴俾呢一個人嘅。咁點解佢贏唔到呢？個答案咧就好簡單。而個裁判官咧就係大概問咗呢一個人呢一個問題嘅，就係話如果呢一個銀行咧一早有同你講清楚，話係安捷航空公司先至俾到呢一個嘅着數你嘅，咁你會唔會唔接受呢？咁個裁判官咧就發覺呢一個人咧係冇證據話佢如果知道安捷航空公司係有關嘅咧，係唔會接受嘅。好複雜啊！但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就算啊呢一間銀行係好清楚咁樣同呢一位先生話，呢一位先生其實咧呢一個嘅着數咧就唔係
美國航空公司俾你嘅，係安捷航空公司俾你嘅，就算佢係好